然後我哋嘅心，記住一句啦。好多年之前，城市人為咗利益打嚟打去，我哋祖先為咗和平，帶住大家嚟到呢個世外桃源，自給自足，唔再爭鬥。我真係聽人講嘢㗎，咁就同佢哋嗌媽媽。我心諗，如果對方有新型武器，我點會虧？我一直都有秘密研究，而家終於成功研發咗3粒唔同嘅秘密藥丸。哇！真係有魔法藥！第一粒隱形丸，食咗之後喺1分鐘之內，對方見你唔到，你拖住嘅人亦都會同時隱形。1分鐘要把握時機。第2粒隔空移動丸，食咗之後可以用意念搬動一啲唔係太重嘅物件，甚至可以拉開人哋嘅手腳。呢粒係對保護村民好有用嘅。第3粒黃情丸，食咗嘅人就會唔記得恐懼同唔開心。如果俾敵人食咗，就會唔記得有黃金山同桃源村。咁醫生都要交俾邊個保管？雲喜，你平時最醒目，負責臨場偵測同埋判斷，到最關鍵嘅時刻先用。好，而家分組，記得齊心合力，守護桃源，齊心同居。咦，等咗成晚，點解佢哋仲唔嚟㗎？唉，因為佢哋守信用啦。雲喜，叻咗喎，咁夜都嚟見我哋。我唔想打仗，想守和平。你哋應承我，只要我交藥丸就唔會傷人。放心啦，我哋最想要黃金山，你幫咗我哋，大家都冇事。聽話人要好勁，點話㗎？3粒都喺我度，其中入面有1粒係隔空移動丸，食咗之後可以靠意念搬物件。哇！試魔水，俾我試下啦。唔得，太險啊！你講得啱，安全第一，我哋會善用佢嘅。其實你幫咗我哋，不如一齊走啊！我哋嘅世界好大。我唔係為咗黃金，我就係想大家安全。安全邊咁易啊？真係驚死㗎！唔係，我唔使見到佢哋受傷。聽晚你就用呢個警報器，一撳入去，我哋就會攻入圈。公羊唔係講橫工咩？唔係攻，只係進入啫，你信我啦。我唔想害佢哋啊！你想點啫？我就講啦，我聽啦，俾1分鐘搞掂。唔准你哋亂嚟，我已經俾咗藥丸俾你哋啦。算你識趣，幫我哋就冇人受傷。但係你哋講過，口頭承諾，信唔信由你。雲喜，你唔好做錯選擇啦！聽晚朋友唔相信你，下次見就你當我哋入村嗰日。我哋走。希望聽日真係冇人要受傷啦。長老，外面嘅人衝緊入嚟啦，我哋頂唔住啦！全體守住陣地，5名集合，個個人取力，帶大家走。停手啊！雲喜，你走邊度？點解你唔知道你位置嘅？你出賣咗我哋啊！你以為可以同你和平，我錯咗。雲喜哥哥，你太過分啦！多謝你啊，雲喜，唔係你，我哋都入到嚟啊！黃金山係我哋啦！村入邊人全部聽我哋嘅命令，快啲吸收補充，大同你哋呢個擊敗。唔准你哋再行前一步，再講多句，我就開槍。唔好傷害無辜啊！你哋嘅命唔值一粒金。停手！呢個係你神器。師傅，我翻咗嚟啦，我而家幫你哋守護住桃源。又嚟一個扮英雄嘅傻仔。佢都練子彈啊！佢真係識魔法。名師出高徒啊嘛。對唔住，係我害咗大
彼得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你哋揸住嘅槍對住嘅唔係敵人，而係自己嘅良心。我真想揾黃金。黃金唔會帶嚟平安，只係會帶嚟貪心。以前我哋都犯過同樣嘅錯，直到一日，我哋終於明白，真正值錢嘅係一顆願意原諒人嘅心。原諒，咁樣就原諒。我既然佢哋話願意悔改，就俾個機會佢哋留低同我哋一齊生活。不過呢個決定應該由大家一齊決定嘅。各位村民，你哋覺唔覺得應該要俾一次機會佢哋？但係佢哋又聽得快啲。我贊成，因為想見到和平。我贊成，因為原來我哋可以心入面舒服啲。我都贊成，打嚟打去冇意思。咁反對話就過嚟我呢邊啦。佢生嘅佢冇命啊，點可以咁算㗎？我唔信你真係會改。原諒真係咁難？難，但唔代表唔值得。不過選擇應該要由每個人自己作出嘅。仲有冇人嚟舉手？我唔知。每個人嘅心裏面都有一盞燈，要唔要開嘅都係你自己嘅選擇。